咁除咗面之外啦，咁有啲朋友仔咧係眼底比較嚴重嘅，呢啲唔夠力，咁你就要係呢個眼嘅 capsule 啦，就係針對我哋眼嗰個線條同埋眼嗰個唔夠力嗰個情況，就即係堪比啊，係人哋去打針咁勁。即係唔想打針呢個你會好中意，因為佢唔使你打針，唔使你瘀，同埋唔使紅，佢就已經有嗰個間者喺度啦。咁你眼嗰個咧，你就集中喺眼底呢度，俾翻啲聚咗乳酸嘅刺激。眼蓋嗰個冇力咧，真係好得人驚啊！佢仲要係勁滲透度勁高咯。係啦，咁呢個聚咗乳酸就 PLLA 自身蛋白膠原，咁佢呢個咧就係可以俾人體吸收嘅聚咗乳酸。哇！我而家 feel 到好緊咯，你摸上去咧好爽噶喎，我係追求清爽感覺嘅朋友嚟噶。因為佢落到去膠原骨裏頭咧，首先係修復咗，然之後咧再重組翻下個底層嗰個結構。跟住而家咧就係即係越搽咧，咁佢自己咧慢慢咧平翻啦，裏面即係冧咗嗰啲咧重新建構翻起身啦。跟住咧外面嗰陣皮膚咧同時間咧就係收緊翻，就係佢分子細，咁所以咧佢用一個細嘅分子去填細嘅地方，係非常之準確精準咁填到嗰啲流失細胞嘅位。呢個真係好好，呢隻嘢真係非常之咁好。